呂留良若有所思咁樣話：真係唔知避去邊度先好，淨係覺得天涯茫茫，到處都係清兵嘅天下，真係冇一片乾淨嘅土地。桃源何處可避暴秦？桃源何處可避暴秦？固然冇啊！當今之世就真係有桃源落土嘅，我哋都唔可以獨善其身去匿埋。呂留良唔等佢講完就拍台話啦：平林兄呢番說話講得啱，國家興亡，匹夫有責，暫時避禍都得。但係如果匿喺桃花源逍遙自在，點忍心令億萬百姓喺清兵嘅鐵蹄之下受苦呢？兄弟失言啊！顧炎武微笑話：兄弟近年浪跡江湖，結交咗唔少朋友，大江南北見聞所及，唔單止讀書人反對清兵，而敗夫走卒、屠沽市井之中，都到處有熱血滿腔嘅豪傑。晚川兄如果有意，我哋三個一齊去揚州，兄弟幫你引見呢幾位同道中人，你話點啊？呂留良話：妙極妙極，我哋聽日就去揚州，兩位坐陣，兄弟去講俾絕經知，等佢收拾下，跟住就走入去啦。過咗冇耐，呂留良返到書房話：明史一案，外面雖然好多傳說，但係一嚟傳聞未必係真，二嚟講嘢嘅人好多顧忌，唔敢講盡。兄弟自己蝸居，未知道佢嘅詳情究竟係點呢？顧炎武嘆咗口氣話：呢部明史大家都睇過㗎啦，其中對清兵唔係好恭敬，咁都係有嘅。呢部書原先係我明朱國貞嘅相國嗰度嘅，講到關外見周圍嘅事，又點會對清兵客氣呢？呂留良點頭話：聽講湖州莊家花咗幾千兩銀，由朱相國嘅後人嗰度將明史原稿買咗過嚟，以自己個名再印過，估唔到釀出大禍。今次嘅《鹿鼎記》播放完畢，請訂閱收聽更多武俠故事。